我去問咧呢條 equation 咧有幾多個 root，咁我哋首先將佢變翻做 general form 啦，然後咧就抽個 tangent theta 出嚟啦，即係話咧個 tangent theta 咧就一係等於零啦，一係咧就等於開方2，一係就等於負開方2啦。咁如果等於零咧，我哋就會畫條 y 等於零嘅線啦。咁嗱，你要好小心啊！而家去睇嘅嗰個 range 咧係只限咧90去到270之間嘅啫。咁即係話咧要俾呢兩埲牆夾住嘅，咁係得一個 root 嘅啫呢度。OK，我諗住睇開方2啦，開方2咧或者負開方2咧其實一樣嘅啫。開方2，開方2係1點幾啦，係咯，大就得㗎啦。OK，因為tangent 你其實你點樣畫咧，你都係一樣㗎啦。咁呢條叫 y 等於開方2，呢條叫 y 等於負開方2啦。咁 y 等於開方2咧就一個 root，y 等於負開方2都係一個 root 啦，喺個範圍裏邊啦。咁所以夾埋咧就 total 係有3個 root 嘅。咁變咗答案咧就係 B for boy 啦，B for boy 啦。